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新到貨呢架 Java Neo 嘅16寸349三摺疊車，哇！出咗最新嘅顏色，燒光橙加黑色宇宙橙啊，超跑橙，好靚啊隻色，睇下非常之靚，灰色嘅字。咁依家同大家睇翻個配置啦。咁就應該同之前嗰啲泰式就冇太大分別嘅，就係真係隻色好靚。咁剎車啦 ，Deka 嘅 CNC 油壓剎車啦，跟住呢支頭巴升高咗嘅新款嘅。咁就頭柱都係鋁合金啦。嗱，仲有呢度有張紙提示你踩嘅途中咧，就唔好翻鏈喺紅色呢四格位，所以買車嗰陣時都要留意。跟住就碳纖維前叉啦，都係一樣咁靚啦，紅色鮑魚，16寸嘅349啤領輪組。你唔嫌佢重嘅話咧，其實對輪組都 OK 嘅，都好順暢嘅，冇乜所謂。咁跟住就好醒目嘅 NEO logo 啦，哇！呢個橙色真係好靚。跟住就中空鏈餅啦，50齒鏈餅。跟住就輪風嘅12速電變啦，加埋飛輪1140齒超大飛輪，基本上應付任何嘅斜路都冇太大難度啦。跟住就轆仔啊、塞通啊、坐塞啊呢啲咧，就同之前冇乜太大分別，但係真係隻色非常之靚，所以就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架好靚嘅 Java Neo 橙色。再睇多次先啊，非常之靚隻橙色。車身係鋁合金做嘅，成車咧就9.8 kg 連埋腳踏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